呢啲嘢咧，習近平係最重視嘅。喂，如果你而咁多嘅人喺度講，係嘛，個個都度講嘅時候咧，一定有壓力出嚟嘅。就算你唔係習近平唔理啊，黨裏面都有其他壓力啦，係咪？嗱，好啦，當然佢哋係十分之勇敢啦。咁亦都有人話啦，留言堅決發聲，決不放棄，於朦朧不能枉死，加油，希望能見曙光啊！咁大量嘅人留言咧，其實咧係真係好多咧豁咗出去嘅。好啦，當然咧有啲人咧就喺嗰個北京文旅下邊評論，佢話佢試過啦，評論咗之後咧，第二個睇唔到嘅，係嘛？即係佢哋咧網信辦會玩呢啲嘢，咁但係咧喺直播上面咧，佢就今次係有殺到呢個叫中央台措手不及嘅，因為咧佢哋當時咧我諗刪都刪唔切，因為咧好明顯啦，你睇到啊嘛，我哋睇到嘅嘢，佢哋 cap 到圖嘅嘢，即係咧佢係睇得到嘅，除非佢即刻刪，當然啦，即刻刪都好，都會有網民好快手 cap 到圖。